求其寫啦，好冇啊？得啦，寫住先啦，下邊呢個有諗法得啦。冇啊冇啊冇啊，點解加？哎呀！阿灰不嬲都係打橫州㗎啦，佢 WCI 呢度都有出過一次場，係啊，今屆有啊，出過一次啊。哎呀！啊？邊個啊？聽唔到你講。哇！我對隊友已經充滿咗愛慕。Westman 咯，險勝1-1係你2咯 WCI 其實 Westman 險勝嘅啫，其實領先10幾分嘅上半場，但唔知做乜鬼，跟住下半場你轉咗個防守，跟住唔知做乜鬼事4-2咩啊？4-2咩4-4啊？4啊！好入喎！我哋講出嚟4-2，我以為講咩4-2。3 points。哇！賽先打精神啫嘛。
吹咗雞嘅，會打十字防守喎。白色普天樂，哇！啲 fans 古天樂，喂，3號一個 steal 喎，哇！專心。哇！屌，俾啲電到啊！啊？又俾你劈？係啊，不過我唔會亂摸啊屌！做咩電漿毛啫？幾爆，又快又夠硬勁啊！係一個 factor， 因子彈，你個，哎呀，我自己。裝嘅，打到啦！係咪喊？黐線！而家第一節啫。
哦，即係如果你夠皮嘅咪收咯。係都要影嗰張，每人都要起碼揾張主角相咁樣邊個影良有得㗎啦。其實你影良有得㗎，我影良有整仆街，實有佢份㗎喎。你最緊要有良嘅或者係屌佢自己都知。冇啊！一個稱號嚟嘅啫嘛。21號。夠打啦！阿班嘅怨念已經足夠可以轟死佢哋。被炒嘅怨念，哦，準備插住嘅炒。我都知啦。丟啊！良友一個。良友粒波點睇？13定哦，係啊，係啊。邊個啊？一口唔係特登剪㗎，黐膠紙嚟㗎，膠紙嚟㗎，膠紙嚟㗎。有啊，係喎。邊個嗌你啊？佢望住架波話剪嘅嘢。係咩？係啊。喂，大佬。係。好似大佬。做咩頭佢咁高啫你？做咩頭佢咁高啫你？大哥，大哥，唔通嗌我咩？小弟。收皮。佢唔會咩啊？T 組用嗰位 B 組 B 組。大哥，你跟他說話。小心，住嘴！8號。禮拜五你去喎？加唔加人㗎？我唔得喎。3分。良友 super strong。哎呀 This guy is so hot right now。3分㗎。咩？因為配得好啊。唔係啊嘛，橫州工業喎，你竟然我哋呢個聯賽係輸身形唔得11啊，個力好鬼壯。個地下攞住線嚟做，對住我走步咯，係咁走步。定你啊？哇！玩啲咁嘅嘢。哎呀！係咯，仲要從一直線嗰下先抵死喎。睇嚟有人換咗件衫俾佢著。
有人揾件衫俾佢着。邊個殺手啊？其實嗰個真係邊個殺即係手唔落啊！咪就係話10號轉7號呢度，計唔到嘅。邊個啊？入咗先犯規係WC 啊，唔係火衞啊，未出場射波咯，之前佢未俾阿灰即係指教嗰陣時咧係長眼眼咯，但係而家佢主要外投咯，好似見一時唔係，其實之前紅火係同佢哋打過一次 friendly 嘅。太球我唔知，切邊邊個啊？你知佢哋打得啊嘛而家，咁18喎。都唔需要殺手眼神。今日凍啊天氣，所以冷啲咯個人。哎呀唔記得配音啊！超越。佢有冇攞過翻嚟？10分啦喵喵。唔係佢好有攻擊性嘅，但係佢分波啦，一時咪似你咯，黐埋佢哋啦。佢呢球係特登做，我又唔做呢啲。分肉法，唔係我啲真係想裝係真係想成裝法，嗰啲係我覺得佢係呢個 pattern， 佢係呢個 pattern。又想咪送外賣。我半隻啊呢隻。Step back。嘿，
咁黐。因為第一次嘗試嚇都唔係喎，都好多年嘅前都冇人陪佢㗎啦。今日冇比賽咩？練波應該係佢用拳體 book 場啊嘛，或者係 book 第二個場啩。但係佢哋 book 場咁嘅錢，梗係要俾錢啦，平啲，早啲 book 人咯。咩啊？佢啲咪咯，我哋成日都 book 完都唔夠人啦。唔好講啦，好攰啊！你好似上次場錢，阿基人你好似上次場錢未俾喎。邊個唔識啊？你老味啊！會費你。